呢個世界變得太快啦，我哋點樣捉住啲永遠在變嘅嘢呢？咁中國人有個概念啊，叫做外緣。好啦，第二個啦，有個叫不變嘅原則，學啲永遠都唔變嘅。咁有啲人話叫舉世價值喎，咁普世價值喎，咁即係有冇㗎？有，不過又係爭論到飛起㗎。譬如以前我哋聽啲西方人講，喂，嗰樣嘢我哋要民主喎，要自由喎，要公平喎，要公正，要公開。今日大家睇真啲。有啲嘢係民主之名，係咪？其實實際上係霸權嚟嘅，所以我要揾正真正嘅不變嘅原則㗎。最後一個，即係喺傳統上要揾變易啦，要揾不易咧，仲要揾多樣嘢叫程式咯。咁我哋叫程式買賣盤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年代，無論你中意唔中意都好啦，咁係多咗一卡嘢啦。你需要用 AI 去幫助你嘅，係咪你用 AI 會贏啊？唔係，你用 AI 先唔會輸。所以有人妄想就係我揸住一條固定嘅方程式，可以永遠行贏落去，錯嘅，必錯。呢個世界萬變噶嘛，咁萬變當中有冇啲原則㗎？有，中國有啲叫術數啊嘛，西方都有啲術數噶嘛。